係唔係好易？係嘅，打個一。咁我平時我哋買一支嗰個防曬霜有幾貴？我哋呢支防曬霜可以當係乜嘢嘅喎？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可以當係咧我哋嘅面霜嘅喎，即係嗰個咩液啊？嗰個叫做裸妝嘅嗰個叫做貴婦膏喎。你睇清楚我隻手靚唔靚？靚。有冇區別？有白咗。有冇區別？但係佢啲啲多卡粉都冇嘅喎，啲啲多都冇嘅喎。咁我哋呢一支防曬，你哋平時覺得幾多錢？你哋打個字出嚟，打個字出嚟，我叫品牌方俾個申請你哋，有8000幾個人，我申請申請幾份呢？申請100份，你覺得值幾錢呢支嘢19.9。幾多錢？幫我打出嚟，19蚊係咪？19蚊係咪？嗱，6蚊6離譜噶啦，9蚊9又離譜噶啦。咁好，咁你話9蚊9都好吓，9蚊9都好，但係佢唔係一打打嘅，咁佢19蚊9即係為咗幾錢啊？19蚊9兩支為咗幾錢啊？咁兩支咪39.8咯。咁你9蚊9咧，你兩支幾錢啊？29.18係咪？19.8咯。嗱，我今日咁樣，你哋俾翻個快遞費我哋，然之後咧俾翻個成本價，我唔多啦，咁我打你19蚊9啦，好唔好？我再送多一支俾你哋。哇！即係19.9三支。19蚊9三支，7蚊一支，抵唔抵？除埋個快遞費，等於算送咗俾你哋噶啦。七都唔使啊，咁啊？咩啊？七都唔使啊？我都唔知啊。37都21咯。7蚊雞都唔使。嗱，呢個係福利嚟嘅，100份啊！嗱，你睇清楚，你搽咗落去，佢瞬間成膜啊！瞬間成膜，如果你哋經常用嚟咧防曬嘅，好抵啊！而且係50 SPN 啊，唔會過敏嘅，唔會過啊！如果你哋覺得敏敏嘅，7天無理由，好唔好？100份，你睇下有幾多人要先？等下咧，佢秒嘅，我跟住冇咗啊，1秒就冇咗啦，抵唔抵？抵。50加，50加，防水啊，做咩唔防啊？防水啊！你19蚊9，19蚊9一支兩支，我送多支俾你哋。你問下佢得唔得？係咪我搞錯咗啊？嗰個福利死啦！定係19蚊9買一支送一支嘅啫？我而家加多一支係咪要補錢啊？如果咁，你都已經講咗咯。咁到底幾支噶？19蚊9，你負責咯。你問下佢啊！如果唔係，下次唔做呢個牌子啊！即係俾100份啊！100份啊？係啊。咁你自己講咗3支，你要人哋俾100份你啊？係啊，你問下佢得唔得？死火啦！我發個信息過去先。你哋要嘅打個1，快啲！我都唔知夠唔夠先啊個庫存，屌！你俾到100份咁多添啊，仲要？係啊，我講咗咯，死啦今次！上車啦，唔好理佢啦，準備好未？1、2、3，上車！你補啊？我唔補噶，你做咗個連接先，你做咗個連接上去先。我同佢溝通，嗱，你搞清楚啊嗱，因為佢係打廣告，我呢度係萬人直播間，廣告我呢度係萬人直播間。你一支咁樣嘅防曬 SPN 加，搽咗之後隻手係咁靚嘅，你可以搽手搽面嘅。你自己諗諗，19蚊9三支，你買乜嘢？你買乜嘢？如果你咁樣嘅話，你呢個夏季都差唔多夠用咁滯。夏季唔使噶啦，夏季唔使噶啦，你直情上係噶啦，直情上啊，唔使講嘢噶啦，乜嘢都唔需要啊。一支40毫升啊，40支啊。你聽唔聽得到？你幫我睇睇嗰個截圖，不斷咁樣截圖，我睇唔到個數據啊。等我買咗超突咗咧，我就死梗啦。你幫我卡好個庫存啊，後邊啲如果你卡唔好嘅，你自己賠錢啊，梁仔啊，你知道我性格噶，你知道我性格噶，我同你講啊，超咗嘅就係你問題。你唔肯俾咯，就係話我唔肯噶，100份之內啊，我可以同佢傾。初中生可唔可以用啊？可以用啊，做咩唔可以用啊？呢個可以用。出汗會變牛奶嗎？我而家睇下會唔會變牛奶先吓。唔見啦，唔變牛奶啊，唔變牛奶啊，唔變牛奶啊，
你有好大汗嘅咩？你好大汗嘅咩？你而家你直接等於用水洗啊！乜嘢？我話你咁多水落去，你等於用水洗啊！出汗邊有人出你咁犀利啊？咁如果係咁樣嘅就冇噶咯噃，直播間嘅朋友仔係冇噶咯噃，就嚟冇啦吓，就嚟冇啦吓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睇睇下啊！嗱，咁而家咧游水唔得啊，游水唔得啊，老實講佢咁平，唔得，游水唔得，游水唔得，游水唔得啊，游水唔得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游水係唔可以噶。你平時咁樣咧，佢可以防水啊，防水。但係你話大魚嘅話咧，佢唔得噶。大魚嘅話佢就唔得啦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嗱你睇清楚啊嗱。咁如果你嗱，你睇清楚啦嗱。而且佢洗嘅話，你用普通嘅洗面奶就可以噶啦，唔需要話用到好專業噶啦。普通嘅洗面奶就可以洗出嚟㗎啦。普通嘅洗面奶就得噶啦，普通噶係好普通嘅洗面奶吓，唔係同你講笑啦。我再噴都噴啊嗱。你噴到你嗰邊全部都係水喎。吓？冇啦，準備冇啦吓，唔好意思啊，朋友吓，冇啦。嗱，我而家仲未見到佢話點樣去好誇張咁樣去流吓。你唔啱嘅，總之你7天無理由，好唔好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好唔好？好。嗱，咁你話大水嘅話，佢肯定會溶噶。我同你講啊，大水嘅話肯定會溶噶吓。冇啦，阿梁仔。冇咗啦，已經冇咗啦，已經冇咗啦。冇啦。量廢水噴乜嘢啊？嗱，好啦，咁等等我先啊，我話俾佢知啊。嗱，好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咁我而家講到呢度呢，我有4000幾個朋友仔喺度，有幾多個人呢係買唔到我哋嘅白蛋白嘅？你而家講俾